好咁啊，第8場啊，咁咧就5號啊，話第8場3班1200米草地中山讓賽私家3賽道，5號啊，天外迎天6檔潘頓大衛希斯，咁啊呢隻馬就非常之強橫啊，真係好鬼誇啊，好誇張嘅呢隻嘢。咁咧就即係佢好犀利嘅呢隻馬咧，唔係少嘢啊！真係成日跑1、2、1、2、1、2，佢跑1、2嘅機率咁鬼多嘅呢隻咩料啊？4班可以贏咁多次，3班咧仲有進步嘅，好誇張！即係完全唔明白咧，點解佢可以咁強橫嘅呢隻嘢？呢隻嘢真係好嘢嚟嘅，真係！即係買到佢都好啊，真係唔好講笑啊！真係啲都唔使俾馬養馬錢嘅，佢真係。跑咗2場，已經幾場第2喎，大佬！上次贏完之後仲可以跑第2喎，即係好難定，好難講話佢唔得嘅喎，真係又係個勁到砰砰聲嘅馬嚟。咁啊，84場次咧就跑咗第2，輸咗俾隻嘉樂龍區。咁啊，當時咧佢天外迎煙係個速度麻麻地啊。咁啊，即係佢呢個咁嘅末段速度咧就非常之唔好啊。即係簡單嚟講咧，佢應該可以贏啲馬好啲嘅，但係唔係話啲速度咧係完全咧輸到即係爆尾第5咁樣嘅爭少少啦嚇。咁呢個係我即係好真心話俾你聽，佢最大問題。咁啊，但係咧，我哋呢隻馬都係好鬼勁㗎啦，應該都唔使諗。咩馬嚟嘅咧？原來佢係 Star Turn 嘅血系嚟嘅，Star Turn 都好出名嘅。咁咧就真係出名㗎 Star Turn，OK，我就係識佢英文就唔識佢中文。好嗱，咁咧就佢跑到第2啊，咁啊嘉樂龍區跑咗第1之後咧就冇再跑啦。咁咧就啲啊勝樂天下跑第3之後咧都冇再跑。咁咧勇霸龍咧跑第4之後咧就包尾。咁咧就唔使睇啦，呢一場咧只係一個普通嘅賽事嚟嘅啫。咁當時咧天應外迎天咧就跑緊第1嘅，咁啊川羅洞區咧就快放之後咧就跑翻個第3啊！嗱，聽清楚，川羅洞區咧就喺前面飄嘅，跟住咧天外迎天咧就跟住佢第2。但係川羅洞區咧跑咗第7之後咧，下一次咧佢跑翻個位置出嚟㗎。跑翻個跑出第3位置出嚟嘅，點解咧？其實咧佢嗰個即係川河洞區呢隻馬咧，其實咧就前段嘅速度咧有啲霸氣嘅，其實都即係令到咧呢個天外迎天咧就跟跑，所以咧就令到個天外迎天咧就即係前段咧難以即係控制之下就跑咗個第2。OK， 咁啊最主要係因為你兩隻馬拍嘅時候。呢隻咁啊，川河洞區都係可能係大隻嘅馬嚟㗎啦，應該係1039一隻1139，一隻細一隻大嘅，好似誇張。咁啊，天外迎天係一大隻嘅馬嚟嘅，咁啊就川河洞區係細隻，輕飄飄咁樣跑得快啲嘅咁樣。咁啊呢場咧就好值得去睇啊！5號啊，天外迎天，熱係5。好啦，大熱門嘅5號天外迎天咧，一開始就跑咗出嚟啦。咁啊，之前嗰個川河洞區咧就同佢一齊喺度逼跑嘅嚇。5號啊，天外嗱佢用咗段力6號嚟嘅嗰個川河洞區嚟嘅 ，OK。咁啊5號咧跑緊第2。咁呢隻6號咧就係一有好際遇咧就跑翻個第3出嚟。咁啊呢隻馬咧就係有少少霸氣嘅，我懷疑緊都係。即係令到嗰隻5號咧跑得唔夠舒服，跑得唔夠舒服。OK， 5號跑得唔夠舒服咧，就令到佢即係前段咧用多咗咁樣之類咁嘢。約莫係咁啦，應該事情就應該係咁啦。因為嗰隻6號咧霸住條欄咧，又本身個速度又唔係差嗰種嚟嘅。咁好啦，川樂其實前面嗰隻嚟嘅啫，5號一睇就睇到啦，冇乜分別嘅啫。咁啊呢隻天外迎天啊，5號啊，天外迎天。咁啊，即係最主要原因啊，就因為咧，即係佢好似都係知道唔係末段咧，都唔係點樣逼嗰隻馬啦。打完之後有少少反應，過咗頭，過唔到頭。4號咧揮 back 贏咗佢。
因為佢本身喺快，因為佢減速啊。頭先講咗啦，佢末段嘅速度咧，似乎咧唔係正常得緊要個頭嘅。頭先好多次提咗俾你聽㗎啦，佢末段嘅時候咧唔應該咁慢嘅。咁啊，但係咧你睇到啦，其實佢都打完邊都冇乜大力咁再逼佢跑個更加快嘅時速出嚟，因為個4號咧 fight back， 4號可能真係幾勁嘅可能。好嗱咁啊，就仲未跑啊4號。好啊，呢隻4號即係唔知叫咩龍區咁樣㗎。好嗱，咁咧就天外刑天咧呢隻馬就好值得留意啊！